班喎，陣間有個15,000嘅，有個15,000係15,000針喎。而家出邊一般最頂咧係幾多咧？係1,000針微針係最頂噶啦，而我有見過係2,000嘅，恭喜晒！陣間有玩輪盤啊，記得唔好走住，陣間要玩輪盤。係啦，陣間有玩輪盤啦。咁出邊咧，我見過咧最勁啦，即係去到醫美診所有得買嘅，只係去到2,000左右啫，2,000左右啫。但係我哋要去到15,000或者5萬咧，就真係要佢哋廠家原材料供貨俾醫美診所先會有得買啦。咁嚟啦。好，有粉絲問點樣用？等一陣啊，好簡單，係好簡單用嘅。我會唔會有啲紙仔喺度啊？即係棉啊，爽膚棉呢咁偉大嘅嘢，你估你有冇咧？太偉大係嘛？淨係得濕紙巾。唔該晒你，感激你啊！嗱，如果屋企有化妝棉咁，最好就倒敷一敷，係啦，敷一敷。當住佢係先啦，當住佢係棉。冇，嘥咗佢，而家嘥咗我啲精華，嘥咗我啲精華嚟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持續使用嘅話咧，佢就會幫助你淡化幾耐咧？50%， 2星期50%去到2星期去到50%啊！最好就係敷住佢一陣啊！記得啊，最好就係敷佢一陣，因為你個角質層好厚啊。或者如果你喂唔係 Kelly，我有做磨砂有去角質嘅，咁你就好容易吸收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喂唔係 Kelly， 好鬼耐都冇做冇做呢個磨砂，咁你就最好就敷一敷佢，去到成睇下先幾多 ml 咧？150純精華，佢嘅佢連個底嗰個精華都係用咗沙棘，好少見，我自己都好少見。呢支通拿幾多 ml？ 150，冇任何冇加水噶啦。冇加水噶啦，100%就係用咗精華去做嘅，100%用咗精華去做，係啦。A1 關鍵字係 A1，關鍵字係 A1，138蚊啫，咁樣係咪好抵先？首先你諗下，我哋可以做到百幾蚊頭就可以做到醫美級喎，係啦，醫美級喎，仲要買滿399送翻盒面膜俾你喎，跟住買滿799。又再送埋一個 booster， 呢個係 PDRN booster 喎，好少見有 PDRN booster。洗完面用，係啦，洗完面用。好嚟嗱，睇翻啦，2星期啊，呢個係2星期啊，2星期嘅效果啊。好，下一個產品啦，跟住我哋介紹，有冇人想講微針先啊？我一嚟想高貨俾你哋好嘛？因為我知微針好平，我想同你講，我哋知微針限量嘅。佢每個月係要供貨俾3000間診所，所以本身我哋嘅數量就唔多，我哋嘅數量係極之少。陣間你聽就知啦。所以你啱啱你知唔知小編同我哋講咩？佢話我揾唔到坊間咧有得賣啊。佢話除咗醫美診所啊，小編同我講話，即係我哋嘅小編啦，佢同我想搞個小編啦。佢話我揾唔到出邊，俾唔到價錢啊 Kelly。跟住之後，我就問我點解，跟住我就同佢講話，因為出邊診所唔係一般地方有賣，一定要去到醫美診所。佢話就算喺診所都揾唔到啊，即係香港診所都揾唔到啊。咁就係喺韓國有牌嘅診所先可以賣。咁我哋有兩款嘅，分別咧就係你話喂 Kelly 開啲班好即係有班，但係又唔係好勁，毛孔凹凸，但係又唔係好勁，咁你可以衝我依款。呢款係去到15,000啊，15,000支微針啊，佢真係可以實現到咩咧？呢度講到明噶啦，佢可以實現到喺屋企美容、換膚、祛斑，咩人可以用咧？千祈唔好加呢度，因為去到15,000啦，去到15,000微針啦，唔好加入任何嘅機器，同埋你嘅皮膚唔好有破皮，即係冇傷口。簡單啲講啦，冇傷口嘅時候唔好加入儀器，因為佢就係抹一支啊，佢一支就去到15,000啊，15,000皮微針啊！你知唔知啱啱我同靚女老細咧整落隻手度，跟住佢話哇咁細滴啫喎，唉！你知咩？你攞手嘅，你知唔知我支幾大滴啊？你睇下幾驚嗱。咁細滴啫喎，生理反應係啦，同你講咁細滴啫喎，佢就同我講，哇，有感啊，好有感喎。咁嗱，點解要去到15,000咧？
所有嘅1000咧，其實都已經唔算係醫美啦。唔算係醫美啦，而家1000咧喺普通market 就買到啊，即係普通嘅市面上就買到，所以佢哋唔算係醫療級。咁但係你要去到幾多先算醫療級咧？15000，15000先算醫療級。咁呢一款咧就真係唔需要通過任何儀器啊，不需要通過任何儀器就可以做到咩咧？做到以下3樣嘢啦。改善呢個毛孔粗大，改善呢個色斑問題，改善凹凸皮膚，係啦，呢個有加 PDRM， 有冇寫低佢？我使唔使幫你揾張紙仔又寫低佢？等我陣啊，佢淨係 P 咋嘛？佢有寫喎 PDRN， 哦有，佢有啦，好啦，咁啊嚟啦，咁開始啦，準備好啦，呢個叫做微針美白啊，其實應該叫美白微針 PDRN。微針美白 PDRM 都得嘅，都得嘅，都冇所謂啦。前後佢啲翻譯你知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係通過咩原理咧？佢通過15000 ppm 嘅微針，幫你去打開你所有嘅皮膚毛孔，跟住注射美白精華。